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瑤柱蝦膠釀節瓜泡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 我係暖意廚房大叔。今日要講嘅咧就係節瓜泡，即係節瓜釀蝦膠。嗱，你可以有好多種，有啲人係用豬肉或者豬肉同蝦，或者係好似我今次咁就節瓜、蝦同埋乾瑤柱。嗱，咁咧其實材料咧就係都係呢幾樣嘅啫，跟住加埋鹽啊、胡椒粉，跟住打芡嗰陣就會落埋蠔油，就係咁啦。嗱，咁首先蝦咧，我就買今次咧就用雪藏，因為打蝦膠唔需要話攞新鮮蝦成咁啊，雪藏蝦。咁啊，14-15隻啦。如果你釀8嚿，咁如果你係話你釀少啲，咁你咪可以少啲蝦。咁跟住咧就4-5粒乾瑤柱啦。咁其實係想你係想睇下你喺上面係灑幾多乾瑤柱喺個蝦上面啫。你想係咁依點綴下嘅，咁咪少啲咯。如果你話想多少少就食落去食到嘅，咁咪多啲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首先咧，嗱，乾瑤柱我浸咗水啦，但係咁樣咧，你攞去蒸咧係蒸唔熟嘅，即係蒸唔腍嘅，因為你個蝦會快熟過呢啲。咁所以咧，陣咧個節瓜係會去飛水。首先係最重要係飛佢嗰個草青味嘅。乾瑤柱咧會攞去蒸一蒸先嘅。嗱，浸咗個水唔好倒，一陣係我嚟埋芡用嘅。咁咧就攞佢擺落可以擺落蒸爐嘅兜或者碟，跟住咧就用保鮮紙冚一冚，蒸佢10分鐘。有啲人會話過火，但係嗱，因為呢個餸咧老人家同小朋友都食得，因為全部都好腍㗎，咁所以呢個我盡量咧係做到佢腍啲。咁所以咧我就蒸佢大概10分鐘，咁啊整佢差唔多叫熟嘅一陣落去蒸呢個蝦嗰啲好快，佢哋係10分鐘就搞掂。所以咧佢蒸一蒸10分鐘，咁咧就攞翻出嚟攤凍佢，跟住就手米面一齊攞落去蒸嘅。嗱，我而家蒸咗呢個先。有啲人驚咧保鮮紙咧可以用錫紙，但係咧保鮮紙落蒸爐好似都係唔係咁好喎。咁隨你錫紙又得，保鮮紙又得。咁我呢隻保鮮紙咧就講到明可以高溫嘅。咁當然啦，你真係驚嘅都可以用錫紙，總之你用封到實一實，唔好有水入去。喺蒸緊個乾瑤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處理個節瓜。咁嗱，節瓜咧，我呢度就可能同你哋買少少唔同，但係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你要買咧係頭尾一樣咁粗嘅，盡量。呢個都冇咁多啦，呢個好啲嗱，頭尾盡量一樣粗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你一陣切出嚟嗰陣時咧，佢睇落去好睇啲，二來咧好味啲、甜啲嘅。咁節瓜咧，你可以批皮或者用刀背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好容易嘅啫。咁咧頭尾唔要嘅，所以頭尾就唔使話整到好咩。嗱，點解用刀背或者你用匙羹都得？你用匙羹都可以。嗱，頭尾咧，你點都要切㗎，因為嗱一來咧你要企唔到喺度啊嘛，你個頭尾係用唔到。咁我咧就唔會手入切多少少咁跟住咧，你話如果我用嗰個刨咧去刨個皮咧，會少咗啲肉啊。咁因為你中間有樣嘢，你本身就要劃佢咧。你如果太薄咧，佢會斷啊裂啊，所以盡量就用刀背或者匙羹背匙羹背咧就 OK 啦。嗱，咁跟住呢度咧要幾長咧？嗱，我咧就會話一隻手指多咁上下就好啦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你太厚咧，因為個蝦咧難熟啊，會變咗過熟㗎。你要蒸好耐，中間唔熟，你就變咗過熟。嗱，跟住點切咧？你一咧就可以係呢啲咧位咧，即係盡量個頭尾你切到佢開始平啦。咁咧你跟住就度大概一隻手指位。咁你下一嚿咧又係咁樣攞去度，下一嚿
即係你有多你可以，但係我個碟咧蒸籠咧就可以擺到咁多，所以我要分開。就唔好攞個細匙羹咧，就容易啲話好似我咁咧攞咗個大咧就麻煩。當然啦，你有帽嘅可以用帽，但係唔係個個都有帽嘅咧。首先同你講聲唔好意思，因為後面呢段咧會有抽油煙機，同埋我一陣要剁蝦膠有嘈啊，咁我就唯有要配音，因為錄得唔好。咁如果你冇帽咧，就盡量用個細嘅尖頭啲嘅匙羹，咁好容易劃嘅啫，你劃一劃乾淨佢就得啦。但係就小心啲，唔好整斷佢。水滾咧就可以加少少油，同埋半茶匙鹽。咁最主要咧油就等佢嗰一陣嘅節瓜咧靚啲嘅色。咁你始終係做緊年菜嘛，過年，咁你個鹽咧就係去嗰啲草青味啊。咁你食落去嗰陣時咧，淨係得節瓜嗰啲甜味，就好食好多嘅。咁呢個步驟就唔好慳啦，少少半茶匙鹽啫。抌落去滾咧，大概2分鐘左右。其實就係你擺落去，佢水一滾，你就要拎上嚟噶啦。拎上嚟嗰陣時咧要小心啲，因為你如果個筷子太大力咧，可能會整斷佢嘅。咁同埋盡量咧就你睇下邊一面向上，就索性就擺咗佢啦。咁一陣咧釀蝦膠嗰啲咧，其他嘢咧就更加方便。咁就係咁嘅啫。過一過水，跟住攤凍佢啦。蒸完嘅乾瑤柱攞少少食。其實你蒸咗10分鐘已經可以食得，佢唔會好韌，係已經腍噶啦。但係一陣再同啲蝦嗰啲一齊蒸咧，有個味再重啲咧，更加好食，更加腍嘅。蝦膠咧最方便就係咁啦，揾刀背壓一壓，整平佢，跟住剁。就喺呢度，我錄之後係好嘈，所以咧我冇辦法，我唯有就要再配音。壓，跟住就將佢剁。剁完之後咧就打。盡量咧就整得佢綿啲，就唔好話如果唔係咧，就有一粒粒咧喺度就冇咁好睇。呢度係要花少少時間，但係咧我知道咧好多地方而家都有得賣，已經幫整好咗蝦膠。其實用嗰啲都得㗎，但係咧如果你用嗰啲咧醃嘢嗰陣時咧，嗰個胡椒粉咧可能要落多少少，因為佢哋用嘅蝦咧就唔止係冰蝦，分分鐘咧就冇咁靚添。咁乾瑤柱就壓壓整絲。跟住蝦咧要醃一醃嘅。因為咧個乾瑤柱咧同啲蝦咧個味咧會太鮮啦，冚咗個節瓜嘅甜味。你睇開我影片嘅咧都知，我通常都中意用紹興酒，但係呢度用紹興酒咧個香唔係米酒咧，係可以壓嗰個蝦嗰個味，壓低少少嘅，就冇咁搶㗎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最好用米酒。如果你一買翻嚟個米酒咧，你平時嗰一罐咧會抌啲檸檬或者陳皮落去咧，攞香味咧，呢度整咧就更加香嘅。但係我自己本身就冇乜嘅，因為小朋友其他嗰啲咧，我喺度我就好少用酒嘅。其實落胡椒粉因為呢個咧雖然係雪藏，但係都係靚嘅蝦，就唔使太多胡椒粉。鹽少少，跟住咧就要落生粉。生粉嗰度咧你睇唔到咧，就係要落大概1個茶匙到2個茶匙。即係落完1個茶匙，你打去攪佢咧，佢唔夠綿咧就再落多少少。如果夠綿咧就唔使啦。跟住咧你一陣咧，因為你落咗落去，如果你唔搽少少生粉喺個節瓜度咧，個蝦膠同節瓜咧蒸完之後可能會黐唔實，咁你攞上嚟嗰時冇咁靚。所以咧盡量咧攞啲生粉喺入面搽一個圈，咁再落蝦膠咧，啲蝦膠咧就會黐實咗嗰個節瓜，咁就會攞起上嚟嗰陣食咧，筆嗰陣時或者你夾嗰陣時咧就會好咗好多，就唔會散開啊！記住啦，落蝦膠唔好落到滿晒，你最多去到平，因為個蝦會脹噶。蒸完之後咁會拱得太犀利就冇咁好睇，因為上面仲落咗一陣要灑少少乾瑤柱喺個面噶。
你會話喂，你整咁多乾瑤柱，你落呢度仲有剩嗱？我中意咧打芡嗰陣時咧，就爆一爆香啲乾瑤柱，跟住做個芡，咁咧你就會食到兩種口感嘅乾瑤柱，會好食好多嗱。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唔中意嘅，你可以蒸少啲乾瑤柱，咁就灑喺面少少就算啦。跟住乾瑤成個節瓜咧擺落去個蒸爐度蒸11至12分鐘，總言之，你見到啲蝦變晒色咧就得，因為啲節瓜已經出咗水，腍腍地，乾瑤柱就整咗，所以好快嘅呢道菜係嗱。落好少油，因為你唔想太油啊，你落少少油就係爆香個乾瑤柱就得噶啦。跟住頭先啲乾瑤柱嗰啲水咧，你落去。如果你話唔夠嘅，你咪加多少少水咯，冇問題嘅嗱。跟住你落完之後咧，就蠔油1湯匙，跟住咧要鹽、胡椒粉嗱，要少少糖，因為呢個全部鮮味嚟嘅，你唔落少少糖咧，食唔到個層次㗎，成個口感都係有陣鮮甜味，但係就冇咁好味。你落翻半茶匙糖咧，成個味道完全唔同晒㗎。你未試過，你可以上落少少糖試下啦。跟住胡椒粉，跟住咧你頭先搽個節瓜嗰啲生粉咧，咪有剩，實有剩㗎，就係而家用啊，唔好嘥，就攞嗰啲就夠㗎啦。打個芡，總之掛嗰個鑊咧就夠結㗎啦，唔使話好結㗎嚇。咁啊就節瓜蒸完之後搞掂㗎啦。淋喺面，所以通常咧我做呢個芡咧就差唔多就嚟蒸完之前咧就去整，咁就啱啱好熱辣辣淋上面嚇。咁所以你見我點解話節瓜嗰啲又冇乜點樣夾味，蝦又冇乜落味，就係因為呢度再要補翻個芡，整靚佢，整得好味啲。過年啊嘛，係咪先嗱？你見到一陣咧，你見到我喺個鑊度就掛邊啦，咁已經夠啦，唔使太結嗱，就係咁簡單。我整到，你都整到啦嗱。過年整呢個全家啱食，又好意頭，祝大家虎年行好運，財源廣進，新年快樂嗱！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冇錯過啦。希望就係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，拜拜。